今日10月27號星期一啊，上晝9:06啊，想做下個金嘅周部署，咁啊做啫，咁啊未必會睇，純粹係想 practice 下呢個 exercise 啦，咁啊係咁睇下自己，咁啊 review 翻啦，咁上個星期咧，咁就一支咁樣就落翻落嚟啦，咁啊係咁可能形成咗個開始做個頭啦，開始啫，咁但係都唔好估個頂，可能純粹一個回調啦，咁喺個位置嘅。咁睇翻個周線圖，其實周線圖會睇嘅，咁一支咁啊，終於有一個見到一個星期終於有個回落嘅跡象，去翻4000蚊左右啦。問號唔知日線圖咁啊落翻嚟呢一個突破位咧，其實穿過一次㗎啦，係咁佢會唔會再磨落去咧？即係做一個頂，做一個咁樣係一個 climax 咁樣係我相信少嘅，咁所以話呢個咧，我哋盡量就唔好咁樣睇佢，可能咧就會係咁樣，始終佢即係睇呢度，由呢度我已經冇再玩啦，33,400點再冇玩啦，咁啊可能係做個咁嘅，即係再儲下力先咁樣係先再上或者再落咁樣係，咁啊睇呢一個為先嘅，咁呢個係大圖嘅諗法咁樣係，咁啊但係太遠啦咁樣，假如以日線圖嚟講，咁睇下吧，4小時部署啦，4小時咧，咁就喺個突破區度呢個位度發生咗啲嘢啦，咁啊唔知咩啦，上邊點落嚟嘅？上邊係雙頂落嚟嘅喎，即係佢咪翻再前高，然後仲一支咁樣，咁係估唔晒嘅，估唔到嘅，嗱都諗住呢度落啦，唔好落啦，唔出呢個 plan 啦，清洗錢落啦，冇使到錢就落啦，最係冇使到錢大力落，完全搞唔掂喎，冇使錢嘅呢度寫低先。咁就形成咗呢一個啦。冇做上行震盪啦，冇喺呢度就跌得成上到又唔使錢咁，所以其實咧我可以話係冇部署到呢個 scenario 嘅。佢落翻嚟啦，佢冇使錢就一支咁樣落翻嚟，咁啊問號唔知做咩事呢度啊，係咁就唯一去睇到嘅就係呢個區啦，咁啊4小時，咁所以佢而家屬於回調嘅局啦，回調但係唔知佢會唔會上喎，所以其實呢個咧其實比較因為你唔知道佢個頂，佢個支持位喺邊啊，即係你要揾到個 solid 嘅支持位。我揾到 solid 支持位啊，暫時短線嘅睇呢度咯，睇呢個底咯，但係其實仲係測過2次喎，4000、4100，佢呢個冇噶啦，冇咗噶啦。我只係講緊上邊有個阻力啦，呢度個突破區啦，成為一個阻力區啦。個阻力區喺度咯，咁啊呢度有條錢喺度咯。呢度個錢喺度啦，咁啊可能就喺呢度落翻嚟呢個位，可以比較上邊平平啦，冇落嚟，呢度仲有嚿錢喺度。
上下都有錢喺度，所以應該我覺得喺度夾嘅呢度。跟住4小時圖睇個起手位嘅話，有冇起手？冇起手，完全揾唔到起手點喎。揾唔到起手點喎，4小時。我唔開局啊！27號。呢度咯，可以話揾個，你要夾硬話佢啊！呢度夾硬話佢喺呢度，然後呢度就條 RK 喺度。係即係冇洗倉行為。4小時開局有冇洗倉嘅行為？有冇2B？然後有冇喺個原生段破慣性？呢條係咪原生段破慣性咧？你可以話佢係嘅。原生段破慣性4小時，突然間清咗呢個底，係啊，可以話佢原生段破慣性。突咗潛在嘅禁區位置，呢3個啦。在故事有意義嘅禁區，原生段破慣性再順應潛在回調點，原生動能破慣性再順應潛在嘅回調點。OK，咁我假如用呢一個起手嘅話，咁去睇下有冇拉回啦，有冇拉回？走出故事嘅關鍵點，以1小時開局，冇，真係冇，揾唔到。我當住呢一個係原生動能破慣性再順應潛在嘅回調點，
再順應潛在動能發生，再順應潛在動能發生。具故事意義嘅禁區，原生動能破壞性，終局要觸發。以找出價格故事嘅關鍵點，就喺呢個位置啦。價格關鍵嘅故事點判斷動能，陰陽燭分辨並計劃出評分。否定就係去翻例如2168嘅話，就否定就喺呢個0.88呢個位置啦。否定佢，最後佢要下注，我覺得唔下注，然後打大中細，因為就係呢個位啦。咁所以咧，假如你要關鍵就喺呢個位置，咁我畫個呢度啦 message 喺呢度做一做跌啦。有冇錢？可能做個頂啦，未知。然後就喺呢度做個跌嗱，睇下呢個位置要，不過喺呢個位置一定要俾個反應嘅，即係喺呢度佈住去做一個反應嘅係，跟住就潛在嘅咁啊下注打大中細嗱。4小時。即係好畫翻條咩先？咁樣翻嚟啦。下邊嘅話就清咗隻腳，查實4小時開局，1小時有冇？唔係日線圖有冇？進入咗呢度咯，周線圖咧，係咯，唔好話佢係，唔好夾硬話佢係啦。4小時，好，今日係咁多。